我係嚟自3B 班嘅林偉賢啦。咁喺呢次正向嘅呢個講座裏邊啦，俾我嘅感覺係一個好新穎嘅一個啦，因為請到一啲名人過嚟去俾我哋做一個講座，對我嚟講呢個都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啦。特別係謝律師佢都係從事律師行業啦，對我嚟講，而我未來嘅一個工作嘅都係想去做一個律師行業，而對我自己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幫助啦。去未來點樣去對自己嘅人生有更好嘅規劃。第二條問題就係問你聽完謝律師嘅分享之後，你覺得喺佢身上有啲咩係最值得學習嘅？譬如佢堅持啦，或者係即係好勇敢咁樣去為咗幫人而放棄好多嘢，即係會唔會？我覺得謝律師最值得我哋學習嘅就係，我覺得佢為我哋帶嚟咗嗰啲弱勢社群帶嚟咗好多希望啦，同埋我覺得佢都好勇敢啊，因為佢從事咗20幾年嘅一個律師行業啦，而去好勇敢咁樣去踏出自己嘅一個安舒區，而呢個係一個佢從來未涉獵過嘅一個行業咯，而呢個係一個好難做嘅一個決定，但係謝律師佢都跟隨咗佢自己嘅內心去做呢個決定，而且係為咗呢個決定去繼續走落去，而做得越嚟越好，去幫助越嚟越多人。咁呢個精神，我覺得係非常值得我哋學習嘅一個精神咯。